好，今次講辛金月嘅，咁又係論12月地支得日干嘅吉凶啊，即係月令啊。好啦，新月啦，甲木新月就係七煞偏官嘅，一定要生旺，有合制嘅偏官都好嘅。新月就為忌嘅，見官受混雜都唔好啊，所以大運都係咁論嘅。月木呢，就係正官格，起身旺啦。第一樣嘢一定要身旺，路正官透財財官，先係為喜嘅啫。即係唔怕財，有身旺就可以有財官透露呢，為喜嘅。即係身強官旺，三合六合都係好嘅格局啊！最忌有七煞混雜，雙宮見官。身旺呢就用財啦，喜財用官啦，咁樣大運先好啊！丙丁日呢就係財官嘅，佢就係見金金啦，即係見金啊就係財啦，見到水啊都係正官。又有分七煞同正官嘅，丙見壬啊七煞，丁見壬啊正官，所以一定要生旺啊！見財官為喜嘅，最忌傷官七煞啦。咁大運呢，就生旺嘅話，喜行財星財地；弱嘅話呢，就係要幫身嘅。某幾日就係長生財，即係土生金啊。金呢再生水嘅，所以水一定要透天光，叫做長生財啦。如果冇水嘅話呢，天光冇水就係一個傷官咗啫。傷官就唔會用嘅啦，傷官見官啊嘛。而時辰呢，大偏官為喜嘅，同埋其他不見之刑嘅貴格。雖然有水啊，天光有水啊，最忌呢就見到卯土嘅，所以自己係如果有卯土嘅話，又不喜啊，都係為忌嘅。所以呢，你用即係食傷生財啦，見財為妙啊。身要強啦，就起財星啦；身弱呢，就要自己身旺先為喜嘅。如果時辰有偏官啊，即係有啲講嘅無財星嘅話呢，你就帶偏官為喜啦。用財用偏官嘅話，最喺大運係有合制嘅。好啦，今日就見到辛金呢，就係皇上啊，冇用神嘅，所以見到偏官七煞喺時柱呢，最適宜嘅。有合啦就唔好制啦，有制就冇合，所以大運啦都唔好要行正官啊。因為官受混雜，陰歸日就係正印啦，或者印手啦，所以喜官啦透在身印嘅，官印相生就最佳嘅，最好見財為忌嘅。有月甲日得有月為正官，就要生旺。咁正官要生旺啊，見財官啊都為喜嘅，即係佢都唔怕你財官旺嘅，身旺嘅話。佢最忌嘅官受混雜，雙官見官，所以大運都一樣咁論嘅啦。身旺啦就起財官運嘅，月日得酉呢就偏官啦，身要旺啊，一樣嘅。見財見官見七煞都係身要旺為喜。
咁見到七殺咧，用七殺嘅時候有合又唔好制啦，有制咧就唔好要合啦。好啦，丙丁日咧就係財星嚟嘅，咁生意又係要旺啊，路財宮為起嘅，見到三合六合嘅都 OK 嘅。最忌咧就刑沖破害，因為財呢個格局咧就佢有月啊嘛，咁見到刑沖破害咧，周圍都降咗格㗎啦。咁大運咧，你生我就喜閒財運，某幾日長身財都係到生金啦，見水為喜啦。OK，咁唔見水咧就傷官㗎啦。所以一定要見水啊，或者你唔見水見偏官啦，即係甲木咁先好啊。甲乙木為喜啊，所以你大家要睇清楚，你冇財或者見唔見七殺偏官。好啦，庚日咧就係往上，申日為經祿，即係無物可取。帶七殺，四處有七殺或者日時朱貴格都為喜啊。咁帶偏官啊，喜合啦，喜制啊，最忌官守穩宅。陰歸日為正印啊，或者印受格啦，偏官正印啦。祿官申印為喜嘅，最忌財運，即係財破印咁嘅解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咧就會論呢個剩低嘅戌月同埋亥月。拜拜。